連省長都嚟食嗰個早餐店，究竟有咩特別？今期帶大家體驗下。喂，各位，我哋從化第4站，唔好睇咁噏汁。今日我哋去嘅呢間早餐店呢，連省長都去過嘅。我哋埋位，一見到呢種環境我就興奮啦。網上冇乜評論，大家睇下知係靚嘢。省長都嚟食過，省長食咩啊？省長嚟呢度食。咁乜嘢食啊？點解乜嘢食啊？係啊。哇，咁大食啊！咩推薦啲㗎？炒粉就冇晒啦。哦，炒粉賣晒啦，咁啊得腸粉同雲吞啦，係嘛？雲吞有邊雲吞有湯雲吞有麵。哦，腸粉咧，腸粉有冇啊？有。過腩腸粉，好似嗰啲涼皮咁啊，嗰啲質地，薄到，而且嗰種稠皮嘅質感特別有胃口呢度。阿姨冇個10幾20年功力都拉唔出呢個腸粉，真係可以啫。做咗20年啦，係先。我睇佢手勢，我知唔簡單啊！咁多豬雜啊，7蚊雞。好想食㗎。係嘛？新唔新鮮啊？啲豬雜？新鮮啦，哇！呢種店真係超級有魅力啊！怪唔得啲省長都嚟幫襯。近排啲腸粉都係呢個稠皮形態嘅選手啊！哇！變態香啊！呢個油，佢哋肯定係嗰啲純正花生油先做得到咁嘅味道。但係嗰啲粉皮咧有啲濃，呢個可能同佢個窩腩嘅做法，但係呢個都係好食嘅，香滑嘅，同埋嗰啲肉咧係冇乸過，食得出係新鮮嘅嗰種瘦肉。呢種就係原生態嘅好味道㗎。腸粉係成個嘅，跟住啲肉係新鮮，同埋啲靚花生油排骨啊，真係基本係台台必點啊！銷冠產品，佢上邊嗰啲花生油味又係超級香，基本台台必點，試下先。香超級勁嘅，佢入嘅嗰啲花生油味充盈晒，佢就係油香加肉香喺你個嘴度混合起身，哇！同埋佢嗰種蒜香味咧，即係叉刀姣出啊！佢呢個食嘅咧更多就係食材嘅本味，佢冇太多調味料，有啲似屋企，但係真係好隱藏食法啦！你睇下，將啲排骨汁，哇，超級香，到我陶醉晒，真係好香！試下個豬雜先。佢滑得嚟係爽脆嘅，因為佢啲豬雜咧仲係保留到佢本身豬雜嗰種味，但係佢係冇其他異味，係乾淨新鮮嘅，好食。專食嘅大盤雲吞10蚊雞，咁鬼多雲吞。我宣布花生油就係呢個世界最香嘅嘢，佢入嘴咧油香，跟住就帶肉香，裡面係精彩嘅喎，就係肉同冬菇，冇其他嘢。都有食嘅話，呢個辣椒醬，我頂得住啦呢個雲吞，油香加辣椒香加肉香，呢3個組合太掂。